大家好啊，我係拉人哥。有請小鳳姐出場啦！熱烈地彈琴啊，熱烈地唱。有咩咁開心啊？的士牌價終於跌穿200萬啦，報198萬啊，即係198萬啊。咁有人歡喜有人愁啦。最愁啊邊啲？梗係個10大車行啦，係嘛？根據呢個東周行所講啊，最近大家係咪聽到啲的士司機話又係要搞呢個眾籌同呢個政府打官司嘅？又話搞好多啲咩罷駛啊，又抌好多橋出嚟呢。原來就有呢個即係的士牌兩大個操盤人啊，喺度搞風搞雨喎。今集個內容呢，就要根據呢個東周行所報導個內容啦。今日整理下之後就同大家分析噶啦。喺未開始講之前，如果大家未訂閱嘅，請幫手訂閱啦。請讚到個分享俾朋友。如果有時間嘅話，請幫手睇晒廣告去，多謝大家支持。咁拉人哥一路都用開呢個金威車行嚟個報價同大家講呢個的士牌價，因為每一個車行個牌價都有啲出入啊，所以咧就即係為咗方便啲同埋一個恆切性啦，係嘛，一個 constant 嘛，我哋成日都會講，所以我哋就攞翻金威嚟到同大家一齊講啦。根據呢個金威車行個報價啦，喺呢個5月30號咧，呢個的士牌價咧終於跌穿咗200萬，咁報咧就係198萬。但係大家要知道啊，呢198萬咧就係你去同佢買就198萬啫。如果你有車牌賣俾個金威車行咧，就唔係198萬嗰度可以賺你噶嘛，可能係83啊、84萬或者85萬啦。咁睇下你點同佢傾啦。喺呢個情況之下咧，總之我哋就跟佢個賣出價啦，係嘛，198萬咧就做一個即係指標啊。如果根據呢個指標咧，阿華記咧即係咪8個月前買咗個車咩喺的士同埋咩的士牌係嘛，咁8個月唔見100萬喎。今日有觀眾就話阿華記冇買呢個的士牌嘅，喺度即係同啲車行咧喺度賣廣告啊嘛。有買好冇買好啦，總之我哋啫根據佢嘅資料啫，係嘛，佢8個月前話佢自己買咗嘅，今日輸100萬咯。佢仲話同呢個香港投一個信心嘅一票喎。係嘛？但香港唔俾你冇晒信心，香港對華記都冇信心啊，所以都係跌俾你睇。有觀眾咧就話拉人哥咧敵視啲的士司機。呢位觀眾所講嘅嘢唔係咁正確嘅。我冇敵視的士司機喎，係嘛？咁其實我對的士司機係忠誠，我只係對嗰班即係話持有咁嘅的士牌嗰啲又睇唔過眼啫，係嘛？哇！你哋將個的士牌炒到天價咁高，跟住年年咧就要加價。咁你加價之後，你又話要加車租喎，咁受害嘅係邊個咧？就的士司機同埋普通嘅市民啦。同埋而家的士個營運方式咧，其實對的士司機冇乜影響嘅，係嘛？咁佢可以普通咁樣向你哋啲的士車主係嘛，咁咪租架車咯，係嘛？租架車就幾百蚊一間啦，而家係嘛？跟住咪自己睇下個間蚊幾多錢啦，自己計埋啲油費啊，啲氣費唔係油費，啲氣費啊同埋啲車租，睇下嗰日可以賺到幾多錢啦。咁亦都佢可以第二個形式就唔係做你個方式啊，佢可以做網約車噶嘛。的士司機可以做呢個網約車噶嘛，咁佢做網約車一樣係可以揾到食嘅喎，係嘛？唔係一定要做呢個同你租車去揸先至揾到食啦。所以其實的士司機咧就比較呢個靈活啲嘅，唔係一定要租車嘅，可以做呢個網約車嘅。我呢個觀點咧唔係阿拉人哥自己講喎，連東周行咧今期都係咁講嘅噃。近月咧呢個的士界咧就組織咗多次非法示威嚇。因為啲示威冇向警方申請咧，所以其實所有示威都係非法嘅。唔知第日呢個差館會唔會做嘢拉翻佢哋啦？甚至咧就傳出咧就要每人咧就交1000蚊控告政府。聲稱咧就不惜動用呢個司法覆核啊，都要維權喎。但係今期嘅東周行咧就揭發咗的士界咧有兩大呢個牌主咧喺呢個幕後操盤人喎。因為嗰個的士牌咧個輸錢咧才係咁高調啊出擊啦。反而司機咧就唔怕網約車搶生意喎。即係我頭先所講啦，的士司機咧可以唔租車就走去揸呢個的士嘅網約車噶嘛。頭先大家都睇咗個金威車行嘅報價啦，終於跌穿咗200萬係嘛，報198萬。究竟係咪即係跌完咧？當然未跌啦。拉人哥都講過啦，由一跌穿200萬咧去100萬咧，嗰個速度更加加快。個原因即係點啊？人踩人啊嘛，喂，明知個市都係跌㗎啦，係嘛，盡快沽翻出去咧。咁咧，你嗰個即係損失就冇咁大，所以到我呼籲啲得一兩個車牌嗰啲車主咧，係嘛，但賣仔莫摸頭啦，係嘛，盡沽啦，即係因為摸親咧就眼淚流，係嘛，賣個仔千祈唔好就摸頭，咁盡快沽咗出去算數啊！你哋而家嘅心態咧，應該就有個即係輸少當贏一種心態，如果唔係咧，你永遠都係唔捨得沽。
嗱，咁而家個的士牌就危在旦夕啦，係嘛，不斷咁跌噶啦。咁啊，業界咧亦多次咧就作出行動喎。嗱，根據呢個壹週刊最新揭發啦，嗱，抗議聲音咧主要來自兩大呢個幕後操盤人嘅，分別咧持有接近200個的士車牌嘅太子強啊，呢個周國強啦，同埋另一個的士大王阿鄭克和啊。嗱，鄭克和持有嘅的士數量都係全港第3嚇，咁佢旗下嘅星群的士咧都有呢個425架嘅喎。而星群的士咧就係由佢個女啊鄭敏儀咧就主理嘅，咁啊車隊營運咗4個月啦，咁啊合共載客咧都有呢個81000次喎。嗱，咁樣已經係呢個本港嘅5大車隊之一啦。嗱，太子強同埋呢個的士大王咧都係均活躍喺呢個的士牌嘅買賣喎。嗱，據報咧佢哋亦都係呢個策劃罷駛嘅大老闆之一喎。嗱，有資深嘅業界人士就向呢個東周刊表示啦，話的士司機咧根本就唔怕網約車搶生意啊，因為的士既可以兼做呢個網約，同時咧亦都享有呢個禁區上落客嘅便利，所以呢個係一個營運嘅非常嘅好處。嗱，佢哋咧反而咧就唔滿意呢啲咁嘅的士商啊，即使喺個牌價賺大錢呢，咁多年嚟都唔肯投資呢個升級呢個車隊服務啊，咁啊以至而家嗰個牌價下滑啦，但係又唔肯服輸。夾硬咧就話自己咧就代表呢個業界，咁啊喺度搞亂局啦。咁背後啊其實各為鬼胎嘅目的咧都係為咗自己賺錢嘅一己私利啫。嗱，事實上咧業界近年多次發起咁嘅抗議行動咧，都係不得民心而失敗嘅。嗱，例如早喺2023年咧就計劃喺呢個林村就搞罷工啦，因為未獲呢個場地同埋呢個警方批准咧而告吹啦。嗱，今年咧5月咧呢個黃永忠咧就話聲稱會喺呢個政總集會啊，最終咧就以呢個怕被告咧就為理由咧取消咗啦。而家周國強呢啲咁嘅人咧喺集會嗰時咧就話70%業主咧而家係負債，咁咧大家就冇講得清楚咧幾間大車行咧已經係壟斷咗個牌照嘅事實。咁啊至於多次揚言搞罷駛咧，最終都係因為無法動員啲司機啊參與咧而係事敗嘅。嗱，有資深嘅的士司機透露，所謂呢個反網約車聯盟呢，其實都係由呢個周國強啊、鄭克和呢班人呢，就長期把持住業界嘅話語權啫。嗱，佢哋之間呢，其實都明爭暗鬥喎。嗱，例如呢，佢哋表面上呢，就喺度話度合作策劃抗議啊，實質各為鬼胎嘅。嗱，一方呢，就想攞呢個業界嘅主導權，而另一方呢，就係想用呢更加激進嘅行動啊，去搶呢個曝光率喎。嗱，所以我哋就係要講呢個的士嘅問題咧，就唔要分開啲咁嘅牌主啊嘛，同埋的士司機個利益啦，就唔好將佢捆綁埋一齊啊嘛。根本牌主同的士司機咧就對立面啊嘛。咁啊，即係因為你個車租貴啲，的士司機咪賺少啲咯，就係咁簡單啫嘛。嗱，又例如每次加價，的士司機就唔想加嘅，因為一加咗自然咧少人搭噶嘛。但係嗰啲牌主咧就想加喎，因為你一加咗咧。咁呢班牌主咧就會自己提高咗個租金啊，咁咪受害咧都係市民同埋的士司機嘅啫。好啦，嗱，最後簡單啲講，如果大家仲有呢個1-2個的士牌咧，真係盡快走啦。而家啱啱先跌破200萬嘛，嚟緊咧應該就好急速咧，就向呢個100萬進發噶啦。咁啊，大家即係要聽下大哥所講啦，賣仔就莫摸頭啦。好啦，今日時間差唔多啦，今日多謝大家收聽同埋收睇先，拜拜。